歡迎各位翻到嚟我哋嘅瘋狂遊玩工作室。咁今日咧就係都係介紹翻9.25層安嘅啲更新啦。咁咧佢咧就更新咗一個龍克嘅叫做而家做一陣啦睇。咁咧就係、好似一個係嗰啲叫咩 game 咧？如果大家玩 Wii Sport 嗰個體感遊戲啦，咁咧你就攞住個 Wii 嗰個遙控掣咧，跟住咧佢有個劍擊 game 嘅，咁咧就係向住啲方向不停去揮動啦，跟住咧就可以殺死嗰嚿嘢啦。咁咧呢個都係類似咁嘅。首先你要轉珠啦，都係一樣嘅啫。你要轉珠，逼近呢嚿六角形嘅呢個龍克，跟住咧好似好冇咁樣直咁樣，我超得意呢個點啊呢個，咁風頭咧就係要撳佢嘅，點啊直。即係有反應啦 ，OK， 咁啊5800分咁樣啦，咁咧呢個龍克就係咁啦。咁今日嘅介紹到呢度，記住 subscribe 我哋 channel 同埋 like 面片啦，再見啦喂，拜拜。同埋咧呢個龍克叫虛之狂暴龍印，再見啦喂，拜拜。